OK， 咁啊，师傅，咁我想问一下中原法会系嘛？如果即系我哋嘅观众咁，其实都想知道多啲资讯，或者甚至乎参与嘅时候，咁你哋嗰、那个即系呢个法事嘅地点啊之类详情又会系点咧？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已经咧喺香港咧已经举办咗超过四年嘅中原嘅法会噶啦，咁而系中原法会嘅地址咧，就会喺呢个筲箕湾嘅财神庙咯。咁稍后嘅时间，如果大家系想知道更加多资讯嘅话咧，我哋都会喺网上上边咧有最新资讯都会喺度公布翻嘅。咁大家可以浏览翻我哋嘅专页咯。咁啊，入翻徐海亮玄学顾问公司嘅一個專業，或者可以私人聯絡翻我哋嗰個網頁上面嘅聯絡電話，揾翻麥珍妮小姐咯，麥小姐咯，咁佢可以查詢翻咁咯。OK， 嗱，其實咧即係亦都可以見到咧，喺我哋呢個影片下邊咧，其實咧就有阿師傅嘅嗰個網站嘅嗰條 link 嘅，咁啊亦都咧就係有即係阿師傅頭先所講啦。阿助手小姐阿 Jenny 咧嗰個電話嘅，咁咧就不妨咧就可以咧就揾到師傅嘅聯絡到。OK， 咁好啦，嗱，咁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，下一集我再請教師傅其餘一啲玄學風水上嘅問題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